色即是空，空即是色。歡迎收聽移英 Gen Z 地下 Podcast，空即是色，我係色仔。每星期同大家圍爐插下英國嘅各種荒謬。早晨，嘿，咁嚟到第8集嘅時間啦。首先呢，都係要同大家關注一下英格蘭超級足球聯賽啊！今季最後一次關注啦，因為已經完季啦。咁上一集啦，我就有個致富嘅計劃，就係呢個9倍資產增值嘅方案，同大家分享咗。係好遺憾地啦，我自己都有買嘅，係唔中嘅，淨係中咗阿仙奴。另外兩場，我真係唔明點解另外兩場都可以炒嚇，即係愛華頓嗰場咧都明嘅，兩場都炒晒，曼城嗰場都炒咧。呢個係我冇諗過會發生嘅，曼城輸俾維拉啊！一個快講嘅賽果咧，就係阿仙奴2-1贏水晶宮，曼城2-1輸維拉，跟住愛華頓輸1-0輸俾熱刺啊！咁我知道係有人買咗點講啊，買咗對家啊，買咗50幾倍啊，即係我話邊3隊贏，佢就買邊3隊輸啦。但係我又炒唔晒喎，又幫唔到大家50倍資產增值喎，因為阿仙奴贏咗喎，就係咁啊！所以英超最後一個致富機會咧，都叫做過咗啦嚇。嚟緊就世界盃見啦，再俾啲毒水大家。其實好快就世界盃㗎啦，仲有2個禮拜定係唔夠2個禮拜就開踢㗎啦。做少少英超嘅總結啦，雖然冇人想聽英超嘅總結啦。曼聯啦，我愛隊啊，排第3，71分，非常之好啊。過到70分，其實今季係真係算係咁啦，超額完成啦，過到70。最重要嘅咧就係班奴咧係破咗呢個助攻紀錄㗎。雖然我自己作為曼迷，我都覺得最後一球係唔應該攤佢助攻，但係唔好理開心嘅先嚇。好可惜咧，我係冇睇到最後呢場對白禮頓3-0嘅比賽啊，因為我喺北歐嘅，我喺瑞典嘅。我喺瑞典咁樣行緊到皇宮定乜鬼嘢，突然間收到 message，我 friend 就同我講：誒，終於破到紀錄啦，好感動啊！咁樣我即刻非常之興奮啊！終於創造咗歷史21個助攻啊！如果前面啲球員再生性啲咧，可能隨時30助攻。睇翻榜尾啦，榜尾韋斯咸咧係正式宣布俾我登死咗㗎啦，以39分完成呢個賽季啦，下季係可以睇英冠嘅啦，唉仆街，下季可以現場睇英冠啦，有一個新嘅體驗啊！我冇諗過會登死佢，對唔住啊，對唔住啊，韋斯咸球迷，我登死佢，我去咗睇一場，跟住就好啦，支持下佢啦，跟住就登死咗啦。But I mean to be fair，我去睇嘅時候，佢哋都係坐緊18位嘅，OK，即係之後有上過下17位啫。But like I refuse to take the entire blame for this。我係有登到去嘅，but hey 冇計。下季睇英冠啦。如果我睇唔開嘅話，咁我就會去睇呢個韋斯咸對米禾爾嘅現場噶啦嚇。For those who don't know 呢兩隊波對賽嘅話咧，球迷一定打到撲街嘅，咁所以睇下會唔會同大家做下戰地記者。講完英超啦，世界盃見啦。關於足球嘅嘢就，但係今年世界盃啲時間係非常之唔友好嘅，對英國嚟講。仲有一場歐聯，但係歐聯我係唔會睇，亦都唔估啦嚇。我驚登死唔太好，唔講歐聯啦。我亦都冇時間睇嗰場波，唔得閒。第二個日常分享咧就係我去咗剪頭髮啊，即係考完試第一件事咧就係剪頭髮。OK，唔係第一件事係錄咗上一集 podcast 先嘅，跟住我就去咗剪頭髮啦。奉勸大家天氣咁熱去剪頭髮，無論你喺香港定係英國，剪完頭髮之後真係舒服咗好多，因為真係好 Q 熱。而我係有天生攣嘅，我啲頭髮係天生攣嘅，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出啦？應該冇人留意過啦。雖然我已經出咗好多 reels，but anyway，我啲頭髮係天生攣嘅。換言之咧，佢長到去一個程度啦，which is 其實唔係真係好長啦，佢就會開始少少天然攣嘅啦。咁佢呢個天然攣嘅問題咧，其實係
唔係太困擾啊，對我嚟講，反而係幾好啊！即係對我阿媽嚟講就應該有啲困擾嘅，即係佢頭髮長啲啊嘛。咁但係我短髮嚟講咧，其實攣係好事嚟嘅。唯一嘅困擾就係我中學嘅時候就會俾人問係咪偷偷地去電，因為中學校規係唔俾電髮嘅嘛。跟住就問你係咪偷偷地去電啊？咁樣我唔係嘅嚇，我唔會好似你哋班傻西瓜咁樣千幾蚊走去電個頭，跟住又唔知 last 到幾耐。唔係，我係天生攣嘅，係啊。然之後就今次我剪咗個 wolf cut 啊，剪咗狼尾啊，即係藏哥係即係香港周街去旺角周街都係嗰啲狼尾，個狼尾都留咗好耐啊。咁啊就剪咗個狼尾啦，跟住我剪完之後咧，咁個髮型師都識咗一段時間嘅，佢就話哇，佢就不禁驚歎，佢話哇，你個天生攣真係勁適合呢個 wolf cut 啊！咁啊有少少飄飄地嘅啦嗰下，因為剪頭髮咧係要除眼鏡嘅，咁我冇戴眼鏡啦，咁我望住塊鏡其實朦朦朧朧咁咧，就即刻覺得好好睇咁樣啦。然之後佢就講一句，佢話哇你而家呢個 wolf cut 簡直係嗰啲霸道總裁咁樣啦。跟住我就更加興奮啦，少少想俾貼士㗎啦。跟住佢後面補多句，佢話好似嗰啲大陸劇嗰啲。跟住我即刻 trigger，跟住我同佢講喂，可唔可以係韓劇？即係我自己心入面我都知道係啊，大陸劇應該差唔多啦。即係我嘅質素，但係大佬啊，你俾少少售後服務啊，讚多兩句啦，讚多兩句話，哇似韓劇嘅霸道總裁都開心啲啊，俾少少售後服務啊。然之後咧，我喺北歐翻嚟已經3日啦，我仲做過啲咩咧？我就係好 random 呢件事，我走咗去學塔羅牌嘅 basics，and like 我學到呢啲就算噶啦，我唔會再學落去，因為我係連塔羅牌都冇嘅，即係我唔係買咗副卡，然之後翻嚟喺度撚佢喺度玩，唔係我純上 YouTube 學下塔羅牌係咩嚟，然之後就冇噶啦，我唔會再進一步發展呢件事噶啦。但係點解有咩促使我做呢樣嘢咧？係因為咧，唔知大家 YouTube 會唔會彈一啲嗰啲尖塔羅牌嗰啲人嗰啲片？然之後我就由3月開始啦，就 keep 住有個台灣嘅長髮男 keep 住喺個 YouTube 個首頁嗰度出嚟嘅。而佢啲 title 咧，真係好狗血啦。但係我唔知點解我會忍唔住跟入去，即係佢會嗰啲 title 係點啊？即係例如如果你看到這部影片，代表你3天後將會有很大的改變哦。跟住或者咩只有咩？看到這個影片就代表最困難的時間已經過啦，咁樣跟住咧就會好想入去睇啦。跟住佢就好奇怪把聲，佢就係啱啱我扮咁樣嗰把聲，跟住同埋會喺度笑嘅啫。我看到這個牌呢，就是咁樣。然之後佢仲要咧一開始嘅時候話我已經就是在發布這個影片的時候，向宇宙什麼什麼能量，所以這部影片只會是適合這個能量的人才會看到哦。咁樣咁我就有聽啦，但我唔係真係成日聽嘅，即係講緊由3月去到而家咯，都係聽咗可能2-3次。right，佢把聲係幾適合瞓覺，因為佢把聲我扮得唔夠好，佢係好似我咁嘅把聲啱啱，but like 佢係個 energy 低啲嘅，所以好適合瞓覺聽嘅，即係聽住嚟瞓咁就好易瞓得着嘅。佢由3月尾開始啊，我第一次聽應該係3月尾，我記得係準備開呢個 podcast 嘅時候，跟住佢就話：我看到呢，你們呢，就是會有新的對象在等你們。如果你們已經有對象呢，就代表你們會進一步咁樣啦。咁我係冇對象嘅，咁所以佢由3月講到而家就係6月啦，佢都話 keep 住。話有新的對象哦，到而家都仲未有，撲佢個臭街。於是我就好撚嬲，跟住我就覺得困我，跟住我嘅呢個 belief 就係如果唔想俾人壓咧，就學嗰樣嘢。於是咧我就上 YouTube 揾咗啲咩 basic tutorial 咁樣啦，而嗰樣嘢係悶到極致嘅。而我講悶到極致咧，係講 both before 我學同埋 during 我學都係悶到極致。即係首先好人好姐點會一個人？唔係真係想玩塔羅牌，唔係真係有興趣，然之後亦都連一副塔羅牌都冇喺手嘅時候，會走去 YouTube 學塔羅牌。呢個就係一個完成咗佢學業嘅人，一個 days 9 of unemployment 嘅人先會做嘅事情。而學嘅過程咧，都係好撚無聊。So I was like，好啦，呢度夠啦，我知道啦。
大概知道咗啦，OK 啦，我唔會再俾人呃啦，多謝你啊咁樣。但學嘅過程咧，我醒翻起咧，我有個 friend 佢喺我 DSE 之後咧，literally DSE 之後嘅一日咧，佢同我做咗個塔羅牌 reading 嘅。而嗰陣我係 sort of 8成 firm 我會嚟英國啦，但係仲有2成係係咪真係要去㗎咁樣啦。而嗰日咧，我係有影 snap 嘅，我仲係會玩 Snapchat 嘅，我到而家都仲會玩嘅。我就揾翻個 snap，因為我所有 snap 都係會 save 嘅。跟住我睇我當時抽咗咩牌啦，而我係出於好奇，即係我學完咯，即係學完一個30分鐘嘅 video，學完入面嗰啲嘢咯，就係睇翻個 snap 啦。但係其實我未睇過 snap 之前咧，我已經好記得當時佢同我講啲咩。佢當時同我講你有個好大嘅 decision 要做，然之後你而家係15、16緊，點點點。跟住我記得佢係講得幾好嘅，但係我最後係直屌佢嘅，因為我同佢真係舊 friend，我直屌佢。佢講完之後，我話其實你講得幾好嘅，但係你啱啱嗰番説話咧，冇呢啲牌你都可以講。Like he's shit，he's trash at doing this shit。OK，佢嗰陣都係啱啱學啦，跟住佢仲要係攞住貓紙咁樣幫我睇。He's very unserious as well。係啦，跟住我去睇翻咧，嗰個 snap，我當時咧係抽到一張 Two of Pentacles 啦，一張 Four of Pentacles 啦，同埋一張咁叫逆向啊，定係點樣即係 reverse 咗嘅 The Sun。咁所以佢講嘅嘢都冇錯嘅，即係我係有啲 stagnation，有啲 decision to make 啊咁樣，因為 Four 就係有個 stagnation 喺度啦，Two 就係有個 decision 啦，right？跟住 The Sun 係開心，但係佢調翻轉I don't know，我淨係知道呢度嘅啫。我而家又實踐一次呢個 Dunning-Kruger effects 俾大家睇。我哋識到呢度，but like 係呢個就係其中一樣我近排做咗，我覺得有趣嘅，即係講出嚟有趣啦，但係學起上嚟係好無聊嘅。我有啲後悔我嘥咗，其實我唔止嘥咗30分鐘嘅，因為短片30分鐘，但係我又 pause 晒點樣，我嘥咗1個鐘咁樣去做呢件事。不過咧，呢個禮拜嘅重點咧，仍然係北歐之旅啦。咁咧先講起飛嘅部分啦。咁我飛早機係好辛苦嘅一件事嘅，但係冇計，冇錢就係咁啦，窮就係咁啦。咁我係 Stansted 飛嘅，咁我以前已經飛過 Stansted 一次啦。我係一個影菲林嘅人嚟嘅，咁所以咧我係會帶一部單反啦，同埋可能2-3卷菲林咁樣嘅。上一次我去 Stansted 嘅時候咧，我冇抽部相機出嚟，點解咧？因為我發現歐洲好多地方咧係唔會理你嘅。呢個咧我就要説好香港故事，香港係好好嘅喺呢方面。安檢嘅人咧係無論你個菲林係幾多 ISO 都好啦，即係截至上次我飛嘅時候，上年9月，佢哋係唔會理嘅。even 你有個膠桶度咧，佢都係唔會理嘅，佢都係會用嗰個係咪叫咩 ionic scan 定我 I don't know what that is，I didn't study chemistry。嚟到去 scan 你嗰部相機，咁就唔使個 X-ray 啦。OK，for those who 冇影菲林，sorry 我太 take it as granted。for those who 冇影菲林，菲林嘅原理咧就係啲光咧會燒落去嗰卷膠片上面嘅 chemical 啦，嚟整個影像嘅。而 X-ray 咧都係一種光嚟嘅，所以咧經咗 X-ray 之後咧，啲菲林咧有機會咧會損壞嘅。OK，anyway，所以咧你係要手 check 嘅，即最好係手 check 啦。咁但係我嚟到歐洲之後，發現好多時候佢都唔俾啦，或者佢要你 ISO 800佢先會手 check 啦。所以咧我係放棄，我直接擺入去，同埋我淨係帶啲200 ISO 嘅嘢，咁個 impact 就會細啲啦。for those who know。然之後咧，上一次咧佢叫我抽相機喎，Stansted 佢話呢個咧記得抽出嚟喎。啲相機因為太複雜啦啲零件，所以佢 X-ray 嗰度會睇唔到，一定要抽出嚟嘅。咁菲林佢都話你抽出嚟啦，我哋可以㗎咁樣。咁所以今次我飛咧，我就抽晒相機同埋啲菲林出嚟啦。跟住抽，跟住好啦，你手 check 啦，跟住嗰啲背囊嗰啲就過機，相機就手 check，跟住我就過嗰個，我唔知佢係金屬探測定咩，總之你擺低咗袋之後，你嘅人行嗰個 check 嗰嘢啦，跟住個叔叔嗰個安檢嘅叔叔，佢就好高興咁話：你嗰部係咪 Nikon F 嚟㗎？咁樣我勁開心，即係我本身個神志係好迷糊，即係嗰陣係 3-4點凌晨。然之後佢問完之後，我好開心喎！唔係啊，嗰部 F2 嚟嘅，哈哈哈咁樣。有證實多一樣嘢就係帶住部菲林相機咧，真係阿叔磁石嚟嘅，叔叔磁石啊！我叫做你只要將一部菲林機攬喺自己條頸度，或者揸喺手咧，
啲老人家、啲叔叔伯伯嗰啲咧，就係會嚟搭訕你，就會撩你嘅。即係我上次搭 DLR 係孭住部 F2，就有個叔叔，你呢部係咪 F2 嚟㗎？我細個咧都有一部咁嘅咁喎，或者我細個阿爸都係用呢部啊咁樣，或者之前帶部傻瓜機啊，我細個有呢部啊咁樣，所以係超好嘅叔叔磁石。如果你想引啲阿叔咧，即係嗰啲 mouse trap 啊，咁吸引啲阿叔過嚟就係帶部菲林機喺身。好啦，翻到嚟啦，記得 follow 翻 IG home 底線 is 底線 sick 啦，訂閱翻我 YouTube 啦，同埋可以 follow 翻我個 Threads 啦。雖然個 Threads 冇乜點經營，咁咧就講下呢個北歐啊，去咗北歐5日啊，咁我就去咗瑞典同挪威啦，which is 淨係首都啦 Stockholm 同埋 Oslo 啦。夏天去北歐係真係天堂，主要我去嘅時候。英國係最熱嗰段時間，然之後個 friend 同我講，個 friend 喺英國，佢話你真係醒，你去北歐避暑，最熱嗰幾日我就唔喺英國，我希望嗰幾日已經係全年最熱啦，即係嚟緊6、7月、8月都唔好咁熱啦，希望。北歐咧真係第一次去，成個北歐都冇去過，之前係淨係去過西歐、南歐、東歐我都未去，呢個我都好想去，第一次去北歐。我有個好錯誤嘅 concept，我就係成日覺得北歐係超級貴咁樣啦。But at least for 瑞典同挪威咧，其實唔係真係咁貴。咁當然啦，都好 depends on 你同咩比較啦。你同香港比咧，咁一定係貴噶啦。成個歐洲都好啦，我唔知啊，未去過好多地方。但同香港比一定貴啦。但係同英國比咧，其實瑞典同挪威，我覺得唔係好貴。其實同英國唔係爭得好遠。甚至有某啲地方係抵過英國添嘅，少數。但我發現一樣嘢就係關於金錢觀念咧，就係其實瑞典同挪威 for those who don't know，佢哋唔係用歐羅嘅，佢哋係有自己一隻叫克朗啊，係啦嘅貨幣啦。咁瑞典同挪威係兩隻唔同嘅貨幣，但係差唔多價值嘅，即係對港紙都係0.84、0.85左右啦。所以你去到咧，見到啲價錢你就打85折就係港紙噶啦。我發現咗數字大係真係好有阻嚇力嘅，即係英國咧嗰個 currency 貴係真係會令你使多咗錢。即係譬如英國可能食即係當你 decent 少少嘅入餐廳坐低舒舒服服食咁，可能18磅咁樣啦，let's say，咁我會覺得啊係啦，差唔多價啦，即係我唔會覺得平，但係覺得哦18磅係啦，已經好接受到就係咁樣啦，18磅好入去食。但係咧，去到北歐啦，譬如我見到180蚊或者即係可能200蚊咁樣啦，因為成0.8幾嘛，我就覺得哇！突然間醒翻去港紙係喎，港紙180蚊喎，個數字大翻嘅時候就突然間，係喎，要諗一諗喎。有時經過其他鋪頭啦，就見到哦呢度哇都160蚊碗拉麵，咁乸鬼160蚊碗拉麵，但係其實英國14磅，我又好似接受到。所以之前有人同我講過，佢喺英國佢都 keep 住將所有嘢換做港幣咁樣諗嘅，which 我覺得係慳到錢嘅，所以佢係有佢嘅道理嘅。但係我係唔會咁做，因為我覺得咁樣一嚟你會融入唔到呢個地方啦，二嚟太辛苦啦，做即係慳錢唔係唔啱。OK，being frugal is virtue，but 太辛苦啦，做人。同埋我始終覺得咧，金錢觀念呢樣嘢係唔應該 currency 撚 currency 嘅，即係除非你去旅行。如果你要生活係應該 currency 撚貨品嘅。呢個有機會再慢慢講啦。咁首先講瑞典先啦，因為我係去瑞典先嘅，咁就去 Stockholm 啦，呢個斯德哥爾摩啊。雖然咧淨係留咗2日啦，2個全日啦，係啦，留咗2個全日啦，因為第3日就淨係得朝早喺度，但係其實都夠玩㗎啦。而我覺得夏天嘅瑞典係真係好舒服，我覺得都好靚嘅 Stockholm，但係嗰種靚又有啲唔同啊。即係我 friend 話齋係咩？佢識好多建築嘅嘢，佢掉好多 jargon 咩新古典主義定咩？總之佢意思係佢起嘅風格咧就係舊啲嘅，即係可能個風格係講緊100幾200年前嘅風格啦。但係佢起嘅即係嗰棟 building 嘅實際嘅歷史可能得30-40年咁樣，係啊，即係佢就唔用一個 modern 啲嘅方式起，咁所以啲嘢係新淨嘅。
啲嘢真係好新淨，亦都非常之衞生嘅。甚至我覺得啦，佢嘅衞生同先進程度係同東亞係有得揮。我唔知，可能我喺歐洲喺英國太耐咧，覺得哇好先進啊！你哋咁乾淨嘅點解？其實喺香港或者日本咧，嗰種潔淨程度係僅僅合格啦，但係去到瑞典見到呢種乾淨程度就哇好乾淨啊！呢個地方，所以係好舒服、好 chill 嘅一個 trip 嚟嘅。雖然早機係真係好眼瞓，但係咧食物方面咧就真係冇乜特別嘅北歐。好彩我都冇乜特別嘅期望嘅去到，因為我都知道北歐應該冇乜好食嘅嘢。咁我哋瑞典就有食肉丸啦，which 係唔喺 IKEA 食嘅，係真係一間 legit 嘅餐廳。講緊係我諗都成19-20磅一碟肉丸加薯蓉加菜咁樣啦，which 佢係得6粒肉丸，但係個肉丸係大嘅，即係有味道長洲魚蛋 size 嘅，不過大嘅肉丸啦，唔係 IKEA 啲細肉丸嘅。稍為好食過 IKEA 少少咯，但係我睇唔出佢點樣值呢個價錢啦。不嚟去嗰度就要試下。但係我覺得魚係好食嘅，我有食過好幾餐魚，成個北歐。北歐啲魚全部都好好食。咁當然啦，呢個有 bias 喺度啦，因為我本身係中意食魚嘅人啦。咁所以中意食魚咧，就記得去北歐啦，因為係好食嘅。少少推介下景點啦，Stockholm 舊城區一定要去啦。呢個冇得 negotiate 噶啦。舊城區就係一個好細嘅島嚟嘅，但係其實咧嗰個島就係以前嘅 Stockholm，即係好似 City of London 同 Greater London 咁樣。Greater London 係後期先有嘅，最初就係 City of London。咁 for Stockholm 就有個舊城區嘅，咁你去舊城區一定要去啦。咁但係我想講多啲嘅就係 City Hall。City Hall 即係市政廳啦，right？入場係唔貴嘅，學生飛係我唔知係咪學生飛嚟嘅，我唔記得咗啦。大概130蚊嗰度紙啦，所以都係10磅、11-12磅左右。咁啊歷史咧大約係100年嘅啫，但係咧又有嗰個新古典主義嘅成分喺度啊，即係佢真係睇落係好舊嘅。In the sense that 唔係殘舊嗰種舊，而係個 style 係好古色古香嘅。佢有幾個特別嘅地方嘅。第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好多 asymmetry 嘅。因為我哋要 join tour 係啦，一定要 join tour 嘅，冇得自己入去嘅。個導賞咧有講呢位建築師咧係好中意不對稱嘅嘢。咁雖然入面有好多不對稱嘢啦，同埋有好多好 odd 嘅嘢，即係譬如一面牆有4個窗啦，跟住個窗框咁樣會有啲特別嘅花紋啦，有3個一樣，得1個係唔同嘅，係特登嘅所有嘢。所以咧，如果你係 OCD 咧，係好辛苦嘅去嗰度，即係佢啲柱咧又係唔同嘅，即係可能一邊嘅 column，即係個 hall 一邊嘅 column 係呢個花紋，跟住另一邊係第二個花紋啦，跟住或者唔同長度、唔同大小嘅柱咁樣啦。如果你係 OCD 嘅話，你係會好辛苦嘅去到，但係唔係 OCD 嘅話就好爽啦，好特別啦，你可以咩大家來找渣咁樣，誒呢度邊度有唔同啊咁樣，係幾好玩嘅。同埋有特別嘅地方就係佢有好多唔同嘅 style 嘅，即係佢最大個 hall 啦，係用一個咩意大利啊、古羅馬 style 啦，跟住去到嗰個會議廳，即係真係啲區議員開會嗰個地方咧，佢有參考英國嘅上議院咁樣啦，所以係幾有趣，你可以一次過睇好多唔同 style 嘅嘢，而且嗰個導賞咧都係異常地英文係好聽嘅。我哋好驚好重瑞典口音，但係我哋成個 trip 聽到嘅英文其實都好好。去完呢個 trip 又提醒多我一次，瑞典其實真係 underrated。但我想講 underrated 個 point 唔係旅遊 underrated 而係佢對呢個世界嘅貢獻係 underrated 嘅。即係真係咁樣數下手指啊，先發現原來瑞典係真係出咗好多好勁嘅嘢。即係 PewDiePie 啦，PewDiePie 係喺我心目中佢依然係世界第一個 YouTuber嚟嘅，雖然佢已經隱退咗。跟住 Spotify 佢哋啦，IKEA 佢哋啦，ABBA 佢哋啦，係咪叫 Avicii 啊？好似係咁讀啊，嗬！即係The Nights 同埋，總之好多歌都係佢嘅。係 Avicii 我記得。跟住藍牙佢哋發明㗎啦，諾貝爾獎嗰個諾貝爾都係瑞典人嚟嘅。In which 個 City Hall 咧，中間個 hall 咧就係諾貝爾獎頒完之後嗰啲晚宴。
發生嘅地方。咁 City Hall 仲有另一間房咧，就係舞會嘅地方。總之都係關諾貝爾獎事嘅。所以話瑞典唔聲唔聲咧，真係對呢個世界有非常之多嘅貢獻嘅。跟住就去到挪威啦，挪威我都係好中意嘅，甚至客觀地，我覺得挪威係多嘢睇過瑞典，或者公平啲，Oslo 係多嘢睇過 Stockholm 嘅。但我主觀上係住 Stockholm 多啲，我又係有 bias 嘅，冇辦法。Oslo 就叫留咗2日多啲啦，係啊，因為中間嗰日其實係搭高鐵嘅，咁所以係冇咗1日咁滯噶啦。Oslo 咧啲景點係好集中嘅，又係。尤其是我哋住嗰間酒店係好近中央車站，跟住就發現所有嘢都係好近。我淨係想講一樣嘢啫，挪威就係 Edvard Munch。Edvard Munch 咧係一個藝術家嚟嘅。呢個名好老實咧，我係未聽過嘅，即係去呢個 trip 之前。但係其實我一定學過佢嘅嘢嘅，即係小學嗰啲 3A 堂，吶喊就係佢畫噶啦，即係嗰個後面有個夕陽，有個紅色天，跟住前面有個人撳住塊面，跟住個嘴勁大，塊面拉到勁長嗰個啦，嗰個就係吶喊啦。我好想睇吶喊，而我呢個 trip 最後一日咧係獨遊嘅嚇，因為我 friend 係早機走咗，咁我就留多一日。而佢係唔太中意行呢啲博物館，所以我就自己一日就一定係睇博物館。我 plan 嘅時候咧，我就諗吶喊，我見到話有好多個 version 嘅，亦都喺2個唔同嘅博物館都有嘅。佢就即刻問 AI 啦，咁 O.G. 嗰幅喺邊啊？我想睇 O.G. 喎，即係唔睇 O.G. 咁你去嚟做咩咧？你唔係 O.G. 可能英國都有得睇，咁所以我就揾 O.G. 喺邊。佢就喺國立博物館嘅，即係你當大英博物館咁樣啦。國立博物館，咁我去咗睇啦，咁啊好少人嘅個博物館，得1-2個展廳係 Edvard Munch 嘅展館嚟嘅啫，咁所以就你當可能得20幅畫係佢嘅喺嗰度。然之後我睇完嗰1-2個展廳之後咧，我就覺得等下先，我好想再睇多啲。而啱我話有多嗰個 version 喺唔同地方噶嘛，另一個地方咧就係叫 Munch，就 exactly 攞佢個名嚟整咗一個藝術館。於是我就好想去嗰個藝術館啦。嗰個藝術館係全棟都係佢嘅畫嚟嘅，係成棟講緊有10層、11層嘅一棟樓嘅一棟藝術館，成個館都係佢嘅 work。點解咁勁咧？因為佢死之前咧立咗個遺囑，就係佢死咗之後，佢所有嘅畫都會捐俾 Oslo， 係啦。所以 Oslo 就起咗個咁靚嘅館，我就覺得唔得啦，我要去，我想睇多啲。而呢樣嘢係好開心噶，因為我終於能夠俾畫打動到，好奇怪咁樣講。但係第一次睇即係呢個咩表現主義 expressionism， 終於有啲嘢掂到我啦。即係我嚟咗歐洲2年半，其實睇咗好多畫。我已經睇過，譬如英國有 National Gallery 啦，跟住去法國睇咗羅浮宮啦，跟住去 Dublin 又唔記得去邊個館睇畫啦，跟住大英博物館之前有個畢加索嘅限時 exhibition 又去睇過啦，再 Cambridge 有個叫 Fitzwilliam 好值得去睇嘅又睇過啦，跟住就發現畫係始終都係接觸唔到我個心嘅深處，即係我會睇完係好靚喎，即係 aesthetically 我覺得呢幅畫好靚，甚至可能有啲識藝術嘅人嘅朋友同我解説呢個就係 Da Vinci 嘅畫。Da Vinci 咧最出名咧就係佢啲筆觸咧全部咧都係唔會冚嘅，即係佢每一筆都係啱嘅，佢唔會錯完之後改嘅，佢一錯就撕爛成幅畫，所以佢成個生涯咧得好少畫咁樣。聽完呢啲我覺得 OK，that's impressive， 即係可能首先幅畫到我對眼啦。亦都到到我個腦嘅，可能覺得哇好 impressive 啊，哇 aesthetically 係正㗎，但係佢打唔到入我個心啊！之前一直睇啲畫，而今次咧睇 Edvard Munch 開心嘅地方就係開始有少少入到掂到個心啦，雖然都未到好勁，但係都掂到啦。而呢個情況我覺得係好㗎，但係呢樣嘢亦都係一個正常嘅過程嚟嘅，即係譬如我之前講過睇孤星淚啦，應該係第2集，咁我同我朋友睇㗎嘛。佢就係差唔多嘅情況，而呢樣嘢冇話對錯，都冇分高低，只不過係嗰個藝術嘅媒介掂唔到就係掂唔到。佢睇 musical，佢覺得哇好 impressive，亦都覺得 technique wise 嗰啲人好勁。
唱得好勁啊，所有嘢好勁。But like 就係佢覺得吓，唔明你點解喊喎，唔明你點解覺得誇張到咁喎，讚歎到咁喎。睇畫對我嚟講都係咁樣嘅，即係可能好多人 explain 呢幅畫個 significance 喺邊啊，或者點樣，跟住我都係唔明。但係今次我開始睇得明，就係因為 Edward Munch。而我覺得可能都關 expressionism 事啦，因為我唔係好識睇 technique 嘅，即係我唔係一個識畫畫嘅人。咁所以譬如咩啲筆觸點樣好靚，我係唔識㗎。所以最簡單直接地睇到個 message，我就可能易啲接觸到我。我唔知，我未咁詳細地去分析呢件事。譬如我識睇嘅，因為我淨係識影相咁樣啦，即係可能我會識睇呢個構圖，佢用呢個對角線，佢構圖點點點，然之後個顏色佢用咗咩？呢啲可能勉強都知，but like 你叫我再睇啲筆觸啊嗰啲用咗咩 technique，我真係唔識嘅。而 expressionism 即係我知道好多人批評 expressionism 就係未完成嘅 work 咁樣，好粗糙咁樣。但係反而我中意睇呢啲嘢，即係我會。因為個 friend 之前教過我睇筆觸啦，跟住我今次就喺度望，哎呀好得意喎！你睇下佢畫完嗰啲畫真係鳩嚟喎，佢求其一撇墨，一撇唔係墨嘅，一撇嗰啲顏料一嘢劈上，然之後佢由佢滴嘅喎，即係你見到幾滴咁樣滴緊落嚟喎。我好中意睇啲 imperfection 啦，所以我係好開心㗎。我用咗成3個鐘啦去睇 Munch 呢個地方啦，即係嗰個館裡面 physically 攰到黐線嘅，中間要 take break 坐低，但係好開心嘅。而且係好平嘅，我學生飛係講緊100蚊嗰度紙，即係你當84-85蚊港紙就可以入去睇咗3個鐘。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如果你係專登去想睇吶喊咧，你要預留多啲時間，因為咧 Munch 個館入面咧係有3幅吶喊嘅，一幅係油畫版，一幅係蠟筆版，好正，佢用蠟筆畫一次嘅，跟住蠟筆嗰啲筆觸又係好奇怪嘅，即係好似小朋友畫咁嘅，中間會突然間有個好亂嘅筆觸嘅。然之後佢有個係 Prince 嘅版本嘅，而佢有趣嘅地方就係佢每半個鐘會換一次嘅，即係佢唔係3幅同時展示嘅，佢會展示一幅啦，半個鐘之後佢就會閂埋呢邊度門，跟住開第二邊度門嚟俾你睇第二幅嘅，係好有趣。不過你預留多啲時間啦。本港地區今晚及明日天氣預測大致多雲，間中有驟雨及狂風雷暴。初時雨勢頗大，明日氣溫介乎27至31度，吹和緩東至東北風。展望隨後1-2日，部分時間有陽光，有幾陣驟雨。下周中期天氣酷熱。轉睇下風暴消息，熱帶風暴長眉已增強為強烈熱帶風暴。喺下午9點，長眉集結喺沖繩島東南偏南約1180公里。預料向西北移動，時速約18公里，橫過菲律賓以東嘅西北太平洋，並逐漸增強。以上資訊由香港天文台提供。好啦，就係咁啦。咁啊，講完呢個北歐啦，咁啊，趁呢個夏天呢，非常之推薦大家去一轉北歐，因為真係好舒服噶。咁就係咁啦，我哋下個星期見啦。拜拜。